我信咗耶穌唔裝唔拜神。而家你係咪覺得個心裏邊唔做呢啲嘢都好平安啊？係啊，咁多兄弟姊妹都係一樣咯。太叻女啦你！我公司就要求我哋每一個同事都要考一個專業嘅試啦，要考3個牌。除咗自己祈禱啦，突然間就想邀請埋媽媽咧幫我一齊祈禱喎，因為我真係有驚。佢竟然咧係一口答應，我突然間嗰一刻個感動就係、媽咪，如果你有誠意啲啊，你唔好裝香啦咁樣。咁佢又話好，跟住我真係一次過就考到嗰個試。我同媽媽講。真係好神奇啊！我有啲好叻嘅同事，佢哋都考2次先合格。有啲人就會覺得呢個係撞彩咯。咁我媽咪咧同我講，咁我都要繼續祈禱唔裝香咯。佢話我要為佢個孫仔考 DSE 去祈禱，唔裝香未睡床瞓覺幫佢哋祈禱啦，未起身就祈。多謝主保守佢哋。多謝主保守文小英俾佢考試合格咁講。可惜咧，媽咪咧經歷完上帝之後咧，個孫真係考完 DSE 之後咧，佢又忍唔住咧就去翻拜神，係去翻以前佢個習慣，好似會驚得罪祖先咁樣。我成日都話唔想返，又驚冷氣凍，坐低瞌眼瞓，我又唔識字咁講。因為阿女都好想婆婆信耶穌，佢就主動同婆婆講：我陪你返加勒啊！佢初頭係俾面個孫嘅，因為阿孫返嚟陪咗佢幾次之後咧，咁其實陸續咧，咁我啊、新抱啊、孫仔啊、家姐啊、妹妹啊，放暑假返嚟都陪佢，讓到佢咧慢慢去認識教會，認識身邊嘅弟兄姊妹。媽媽係其實好錫我哋嘅，就算佢唔信主咧。佢都會嚟支持我哋咯，有啲咩教會活動咧，或者玩啦。雖然佢知道我哋係想佢認識耶穌啦，但係佢係除咗支持我哋，其實佢都好開心嘅玩得。特別咧係教會咧啲餐會咧有抽獎咧，佢係好中意，佢成日都抽到獎嘅。又認識佢嘅孖寶姊妹啦，又約埋佢一齊返。咁慢慢其實佢就喺個信仰裏邊咧開始有生根。我陪佢參加加勒嘅一個中秋節福音聚會咁樣啦。阿師母問有邊個人願意信主啊？佢喺我面前企嘅時候咧，佢自己舉手。咁我話媽咪，你真係信耶穌喎？佢話係啊，我信耶穌啊，好感動啊！我覺得係神咧親自同佢遇上，咪舉手話信耶穌咁咯，咁舉咯。媽媽返咗加勒之後咧，佢見到人哋去拆咗屋企嗰啲祖先啊，拆嗰啲偶像咧，佢真係考慮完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真係邀請咗翁牧師啦，同埋弟兄姊妹咧嚟去屋企度拆咗屋企嗰啲偶像啦。好嘢，感謝主，哈利路亞，讚美主。當我自己去經歷上帝嘅時候，呢一個咁好嘅福氣咧，都好想身邊嘅人都擁有，更何況係我最錫嘅媽媽咧。咁所以咧一路都會同佢傳福音啦，陪佢返教會啦。咁但係喺個過程裏邊咧，當然梗係好多檸檬啦，即係會唔中意我返教會咯。就算媽媽係拒絕都好啦，我都會成日都同佢分享咧，我點樣去經歷上帝嗰個恩典啊。我覺得佢都係記喺個心裏邊，一路聽進喺個心裏邊咯。媽媽係一步一步慢慢嘅行前又退後，到而家佢竟然受浸，仲要願意接受訪問喎，我就係覺得上帝真係好奇妙，同埋好愛我哋咯，好感謝神。聖啊哈利路亞，得勝啊得勝啊哈利路亞。